今日馬不停蹄去咗咁多個景點，應該係時候我哋準備回巢啦。我哋今日嘅 Airbnb 啊，就係個終點。OK， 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又再打開我追風一族嘅頻道。我哋喺回 Airbnb 之前就經過呢個超市，一定要去買啲食糧啊、彈藥之類噶啦，因為呢，我哋要留喺呢一度5日。然之後再去下一個景點，賣個關子，下一個景點啊，仲比呢度更精彩㗎。不過係5日後嘅事情，依家我哋先睇下超市入邊先。哇，其實呢，感覺佢嘅食物同喺多倫多冇乜大同小異，都係主流社會嘅食物。同埋呢，佢嘅呢間超市呢，好似聽佢哋介紹，應該係主流社會嘅超市嚟㗎啦。然之後呢，佢個大細呢，應該同我哋多倫多真係差好遠啦。多倫多話做得佢3倍咁大，甚至乎有啲超市比佢仲大，做咗4倍咁大都似。睇下佢啦，因為嚟之前呢，都好多人講佢呢度啲嘢都好貴啊，冰肉啦、冰牛肉啦。全部都係冰㗎，好似都見唔到有新鮮肉啊。不過嚟之前 search 過，原來呢度有馬肉食㗎。依家暫時我哋見唔到，都係啲 ham 啊，已經醃製好㗎，或者新鮮嘅 frozen 嘅肉、香蕉啦。但係我個人認為佢啲水果真係品種超少啊，不過都好新鮮啊。嗱，呢一 part 就係水果啊，同埋蔬菜啦。入嚟睇睇，佢係專門一個房嚟，係好似冷凍房咁㗎。好似多倫多個大貨倉超市，專門有個冷凍嘅蔬菜房。佢就呢個蔬菜房就細啲。嗱，呢啲蔬菜都幾新鮮下㗎，平。如果計翻加幣對比肯定呢度貴㗎啦。OK， 再慢慢繼續睇下我哋今日嘅目標係買咩先。我哋都係循例買翻少少水果同埋蔬菜㗎啦，因為都要出去試下其他主流社會嘅餐館嘅美食。呢度就雞蛋啦，有3款咁多，價錢呢，有平有貴，都係想 show 俾大家睇下大家對比下咯。我哋嚟之前呢，都問過去銀行換嗰啲冰島貨幣克朗，佢好似話係8算，我又試過問過其他地方呢，係未夠8嘅，所以都係覺得呢度貴㗎啦。Anyway，你出去旅行呢，都要融入當地嘅情況啊、民生啊、價錢啊、成日噼里呱啦都要㗎啦。嗱，啲水果都好新鮮㗎，有檸檬啦、有橙啦、青檸啦、蘋果啦。蘋果好新鮮，我哋一於今晚睇下佢呢度啊，買佢蘋果啦，都係買橙啊同埋香蕉，呢啲好大路啲水果咯。仲有呢，基本上佢啲水果呢，一 pack pack 㗎，但係都有散裝可以挑選嘅，有啤梨啦。OK， 然之後呢一邊啦，就係佢提子啦。提子真係有啲唔知係咪賣到七七八八呢，剩翻啲提子真係好難上手。OK， 到果醬呢一度啦，果醬呢都係細樽嘅喎。如果係我哋嚟旅行呢，細樽嘅呢最啱我哋㗎啦。呢啲就係嗰啲 nuts 啦。可能佢哋人口少啊，所以呢啲一包包嗰啲 nuts 咧都唔係好大包啊，細細包咁啊。呢一 part 咧就係 frozen 魚啦。哇！我哋今晚已經選好目標啦，就係買呢隻魚啊。好似話佢係當地嘅魚嚟嘅，不過都係 frozen 㗎嚇，都要試下㗎啦。牛肉啊，我諗我哋商量都係暫時唔試呢度嘅牛肉。行下行下，硬係覺得佢呢個超市真係好少客人嚟呢度，唔知係咪夜晚黑呢？ OK， 呢一 part 就係啲沙律醬啦，大家慢慢睇下，對比下佢啲價錢啦。呢啲已經係醃製好㗎啦，炸好㗎啦。OK， 呢一 part 呢就係嗰啲醃好嘅肉類，係生嘅，跟住就牛肉啦、豬肉啦。都有好多，
都係咁噶啦，牛肉、豬肉、魚啊，嗱呢一啲呢就醃製好噶啦，返去一開口呢就可以煮食噶啦。一劈劈唔係好大劈，但係啲雞胸肉呢真係麻麻地啊，個顏色對我哋嚟講，所以我哋暫時都冇選擇要雞胸肉啊或者雞髀肉。今晚暫時決定就係唔食雞啦。OK， 嗱佢哋都有薄餅喎，因為始終係主流社會啲人食佢哋嘅產品。辣椒醬啦，呢度亦都有嘅。俾我今日嚟到呢，就見到佢有個 Kentucky 同埋有一個 Subway 嘅連鎖店，但係好耐之前已經聽講話佢哋唔俾麥記入嚟嘅，所以今日暫時行到咁多地方都見唔到有麥記。Anyway， 已經到我哋今日嘅 Airbnb 啦，環境好靚，好滿意啊！然之後呢，佢入邊呢有3個房啦。仲入邊好大好大嘅添噃，我諗啊，逼共呢可以住到10個人，呢個就廚房啦，好幽靜啊呢度。然之後又嗱，佢瞓覺呢係喺下邊瞓覺嘅，2樓呢應該係1樓啊，係攞嚟做廳廚房。OK， 今日嘅視頻就到呢一度結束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。